靚係要任何時候㗎。今日個客人遲咗，我就喺公司直接做呢個 collagen 啦，呢個骨膠原。哎呀，吸晒添！你諗下，我一貼開嗰個效果吸咗添，大家睇唔睇到啊？真係有㗎。不過咧係啦，因為啱啱噴完嘢咧，啱啱噴完你就會睇到有少少唔同嘅。好啦，而家你見到仲有少少印喺度，咁跟住咧，其實可以平時可以就貼多幾個位置，譬如頸位啦，呢個好好俾大家睇到，同埋你見到有個印喺度，因為有啲吸咗啦。我就係頭先熄機，突然間諗到啊，影多次都好喎咁樣。咁而家我就用呢一個能量水啦。跟住就噴，大家唔好眨眼咯喎！你睇下，一秒吸晒啊！你睇下喺呢度仲有少少，完全係爭好遠。你見唔見到好靚？真係令到你個皮膚靚，係有原因嘅。見唔見到？眼呢度都仲有啲色素，呢啲位啦，真係靚到我都覺得即係靚到咧，真係好難形容。大家想知道點樣用？大家想試嘅留言俾我，過嚟我度試，或者想即刻買都可以㗎。